今日同4位美女灰灰、雨婷、趙趙同埋怡寶係感受中華影完相。今日亦㗎，順便我個潮歌吹水篇又嚟啦。各位係大家好，我今日係第2天嚟呢個深圳拍攝。原本今日我嚟唔到㗎，我有事啊，我屋企。但係咧嗰啲事解決晒咧，我即刻咧就係通知亞傑老師，我話喂老師，我加入今日叫佢得唔得啊？啊老師話嚟啦嚟啦嚟啦，老師真係挺好人。咁我呢就即刻撲過嚟咯喎，咁啊孭一大個器材啦。咁今日咧就天氣非常之熱嘅，其實今日就係我諗都有32度攝氏啊。咁今日影個主題咧係民族裝，4位美女都係化妝化得好靚，個人就已經係靚㗎啦，着埋啲衫靚，哇個個好朋友拍攝都拍得好開心。我哋係好熱，但係佢哋就更加辛苦，因為佢哋嗰啲妝咧，佢又唔可以抹面啦、化咗妝啦，咁所以咧我哋非常欣賞啲美女嘅表現嘅，真係好感動、好感恩。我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係點辛苦我都要嚟拍攝，因為咧呢一位叫做灰灰，呢一位叫做係雨婷，呢一位趙趙，呢一位係怡寶。咁咧4位都係喺呢個深圳區入邊咧係出晒名，好漂亮，好有表現力嘅模特兒。咁各位影友你哋如果有興趣嘅咧，可以多啲嚟參加拍攝佢哋啦，因為佢哋嘅拍攝嘅態度又好啦。又靚啦，保證你哋係影得開心，日後啲相有個留念，咁就係我絕對唔會推介錯誤嘅。我上嚟影咗都就快3年啦，咁就其中呢4位咧都係非常之好表現，咁就係我影完相咧，我係每一張好細心咁去收藏，我絕對唔會刪除嘅。你嗱，哇，飲杯啦！哇，多謝，好，謝謝，乾杯！乾杯，謝謝，你睇下，順利順利，身體健康啊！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。多謝大家。我拿更多的獎。我咧只能夠講一句説話，靚到揼得聲，廣東話5個字，就係叫做非常非常之漂亮。謝謝。好啦，多謝你哋，拜拜。